全國啊地鐵出行量啊最大嘅咧，第一係廣州，好鬼多人排隊嘅。之前我哋嚟幾次咧都冇咁多人，咁起碼有人好過冇人啦。同埋咧，天南摩天輪嗰度實在太曬啦。眾所周知，我嘅原因咧，我係唔想去坐摩天輪。已經見到咁多人排隊啦，好難上嘅，又曬。早晨各位，而家朝頭早啱過9點，我哋而家咧就落去香港啦。用時大概1個鐘頭多少少左右啦，就會去到中環。咁琴晚咧，我喺呢度啊。夜市呢度遇到一位嚟自香港嘅觀眾，咁咧佢就建議我哋去坐摩天輪，呢個係對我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。係咯，我有好嚴重嘅畏高症，其實幾時開始知道咧？我應該係初中畢業之後，曾經有一次同一個好要好嘅朋友去黃金海岸嗰度玩嗰啲水上設施，咁啊高空嗰啲咧。當時唔驚嘅，哇！玩得好開心，玩到落鹽往返，玩咗10幾次。正常人係唔會玩10幾次，喺上面棘住咗。咁棘住咗咧，咁啊最尾梗係落得翻嚟啦。落得翻嚟之後咧，都唔知。有一次同阿爸阿媽去到香港，就係山頂公園，應該係叫凌霄閣嗰度。我喺我哥度睇一睇，上面咁高嘅，下邊又咁高嘅，我就好驚啦。咁你就知道，哦，原來都有畏高症嘅嚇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做2個挑戰啊！琴日個觀眾就話啊，不如去摩天輪睇下啦，中環嗰個20蚊港幣好抵坐去。咁然之後咧，去完之後咧，我哋仲會再過去坐山頂纜車上山頂嗰度，好似係八達通，唔知而家幾時有60蚊來回，唔知而家仲有冇咁平啦嚇，因為好多年之前阿叔帶我坐過嘅。然之後帶佢哋2個坐下叮叮車啊，睇下啲舊街舊巷啊，中環嗰啲咁。到晏晝，我哋又翻嚟九龍半島，即係嗰啲咩尖沙咀啊，咩即係食嗰啲小食啦，佢嗰啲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我哋而家咧就喺前邊紅山地鐵站坐地鐵過福田啊，有一個靚女喺度向我哋推介買啲補習書啊！深圳啲小朋友讀書真係都幾，我哋會叫內卷啦嚇。咁同埋琴晚咧咁啊，同個女啊買咗對鞋啦嚇。咁啊買。圖書館琴晚開到9點。圖書館開到9點幾啊？係啊。哦，真係辛苦啊！今次肯定冇上次咁辛苦嘅，上次係6點幾鐘起身就7點鐘到啦，就揸車深中通道。去上次瞓到飽晒啦！你今次冇瞓覺咩？佢成日唔瞓覺，唔瞓覺嘅。你唔好飲茶啦，肯定係琴日飲咗茶。我都好似幾好瞓。今次就冇上次咁辛苦嘅，上次係曬到鬼咁。呢度唔錯，真唔錯。如果住到好遠好遠，曾經有諗過住寶安區嘅，唔好。呢度好，然後有麵包鋪開咗檔未？應該開咗啦。對面嗰個都開咗咧，好多新焗好嘅麵包啊！呢邊又有，呢啲可能係舊嘅。呢個熱嘅，呢個靚啊！係咯，買咗一個。13蚊3個。係咯。一盒咁樣，係啊。食少少啫。食少少墊住個肚啫嘛。2蚊咖啡星大杯，佢係原先嘅咖啡星大杯，唔係攞個第隻咖啡星大杯啊！指定飲品冇嘅乜嘢？又再買一個試下三文治，都係去香港好食。係啊，真係。終於咧就嚟到福田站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過香港，而家啱啱過咗10點，人流量咧比我想象中大，好多人咧個玩法係點咧？係廣州啦、深圳啦同埋香港一齊玩嘅。我根據資料顯示咧，原來10月1日當日啊，全國啊
地鐵出行量啊，最大嘅咧，第一係廣州，第二係深圳。咁啊，廣州同深圳咧其實唔係爭好遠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咧同第三、第四名咧就爭好遠咯。即係講明啊，好多人嚟廣州同深圳玩，咁啊香港啊數據係冇嘅。幾乎係我每一次唔係講每一次，係我嚟過幾次由福田站咧最多人嘅一次啊！之前咧晏有晏過今日㗎啦，早有早過今日㗎啦，都唔見咁多人㗎。呢堆人咧一定100%就係過去香港㗎啦。哇！咁你睇嚟排隊都要好耐。終於咧喺10:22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位置㗎啦。咁啊，真多人㗎嚇！我哋咧就要上去坐港鐵。咁啊，第一站咧計劃先去中環或上環嗰個方向嘅。嗱，香港旅遊業啊騰飛嘅象徵就係咁啊，好鬼多人排隊嘅。之前我哋嚟幾次咧都冇咁多人，咁起碼有人好過冇人啦。哇，勁啊嚇！咁多人㗎喎，企都冇得企喎。等下一班，往金鐘，我哋金鐘第一次見到咁多人，哇！真係好厲害。嗱，我哋非常幸運嘅咧，係有位坐，企得嗰個位夠。我哋嚟到呢度啦嚇，咁啊呢度中環站，不過我哋諗住去坐摩天輪嘅，大概摩天輪喺呢個位置啦，好似係啊。咁啊喺路上見到有嘢食咪食咯，在此呢啲附近揾下有嘢食咪得啦，係咪？K 口啦，呢度上去，我哋去揾啲嘢食先，食完先至去坐摩天輪。咁啊，如果係人多咧，咁就冇辦法啦，真係遺憾啊，唔坐。香港梗係茶餐廳啦、奶茶啊、咖啡啊嗰啲啦。琴晚咧咪同嗰個觀眾傾過嘅，佢都話奶茶、咖啡呢啲咧就真係只有香港先。我仲有我補充嘅咧就澳門啦都 OK，咁同埋馬拉都可以嘅。我哋嚟揾嘢食咧，就會先往呢兩個方向揾咯。哦，對面就係銀行嗰條街啦。呢度哇，太子大廈好熱鬧嘅。呢度咧就係上次我哋都經過啦，睇 TVB 劇集成日都會見到嘅呢個地方啊。呢度根據地圖顯示咧，摩天輪喺呢個方向嘅。我哋往呢個方向，喺路上見到有嘢食就食，冇嘢咪食麥當勞咯。裏邊應該都冇乜餐廳㗎啦，嚟到呢度哇，要揾好嘢食都不是太容易啊嚇！呢度咧就係文華東方啊，前邊睇唔睇到？嗰把線咁嘅嗰個，面仲有好靚嗰啲燈飾喎。啊，呢度名店城係比較多㗎啦，姐姐喺度唱歌跳舞啦，今日咁曬都有啊嚇！對面亦都係啦，我哋喺度過馬路。嗰個位置就摩天輪啦。廣州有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，國際金融中心啊嘛。同埋咧，香港啲車又開得好快嘅。係啊，快到！哇，好快啊，係啊。咩都好似好快。離呢個摩天輪已經越嚟越近啦嚇。咁咧離我要坐摩天輪嘅時間亦都越嚟越近啦。咁啊唔好理咁多啦，先食咗先。呢個郵政總局咁啊，根據地圖顯示咧，添好運喺呢個方向嘅。咁啊，上次我已經食過一次㗎啦。咁老婆話：好想過嚟試下喎。咁我又不如又帶佢過嚟試下。咁同埋咧，茶餐廳都仲有幾間嘅。咁啊，都係都好多選擇嘅嚇，唔怕嘅，都喺呢個方向。因為快活啊，不知時日過啊！其實我唔知今日星期幾嘅，啱先睇咗個手提電話。今日咧係星期六嚟嘅。通常咧過年啊，即係有啲長假，我哋都係會咁嘅。添好運好唔好啊？食茶餐就飲茶，我上次食過嗰間。咧就帶老婆嚟行下香港島呢邊啲高樓大廈。咁啊呢邊咧嚟到今日，因為平時係翻工寫字樓人多啊，呢度香港站啊。咁啊今日咧其實人就相對會少啲嘅。
就冇話平時行到一頭煙咁嘅。先頭咧，我哋去到嗰度咧太熱啦，啲天氣，諗住會涼爽啲啊。摩天輪你上到都係熱噶嘛，都係唔好住。咁咧，我哋過翻嚟上環呢度食啲嘢先。咁咧就交俾個女決定，但個女咧竟然揾到枸杞牛腩。咁枸杞牛腩就不必啦嚇。枸杞牛腩嘅話，我哋不如食熟食中心啦。嚟到呢度就多啲嘢食啦。咁呢度係上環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嘅。多翻啲人啦，嗱嗰度又有點心食，又有便利店，成條街都係嘢食啦。呢度都係，其實咧離先樓嗰度咧不是太遠嘅啫，又有日式料理啦，咁隨便揀啦嚇。新加坡菜啦，好似幾好咁喎。呢度仲有日式料理放題，午市只用於星期六248喎。你係咪想食呢個？呢個得唔得？11點半，而家咪有咯。喺邊度啊？244號。上環港鐵站 A1 出口喎，係咪呢度咧？個女話唔想食日料放題喎，咁行啦，真係唔食咩？上次我嚟到都冇咁熱鬧喎，上次好似我冇嚟到咁遠上環嘅，一路搭叮叮車一路行嗰種嘅，熱鬧到又有藥房啦，對面又有賣嗰啲鮑參翅肚㗎啦，又有寫字樓啦，有西餐啦，呢啲咩？冇所謂。你想唔想食呢啲啊？我想食呢個。你反而想食呢個？係我想。茶餐廳。哦，咁去阿根廷扒房咧，其實呢個都好嘅。咁又或者前邊有兩餸飯啊，唔好嚟啦。個女決定今日嚇，我哋去上環熟食中心。呢度同我上次咧嚟香港行過嗰度見到好多嗰啲鋪頭一樣，都係賣呢啲參茸海味嘅。但係我上次肯定冇行過呢邊咯。參茸海味鋪咧好多貓咪嘅，上次我都見到，不過今日未見到咯。咧超多遊客，聽到好多普通話。喺條街度好多豪車啊！呢部國產車咧，同後邊嗰架意大利靚車比起身咧，真係不落下風喎。不過可能我唔識車啦。前邊咧呢度仲有部好靚嘅德國車啦，或者叫歐洲車啦。前邊咧就係熟食中心啊。咁如果入到去睇見，咦不是那麼好喎，咁我哋都可以翻落嚟嘅。哇！但啲聲真係好靚啊！呢個。我哋可以去嗰間屋度睇下，裏面好多嘢睇。我上次有經過㗎啦，已經。同埋喺外邊就係坐叮叮車㗎啦。嚟呢度上環熟食中心，上次冇嚟嘅一個地方啦嚇。呢邊都幾過癮啦嚇，好多嘢食。嗱，嗰度仲有爭鮮添，我見到。你見唔見到爭鮮嗰度？係市場嚟嘅，再上一層先係熟食中心，呢度叫地下，再上熟食中心喺呢度上。呢度除咗係熟食中心以外咧，都仲有街市喺呢度上嘅。仲要穿過呢啲市場賣水果賣蔬菜呢部分嘅，冇明碼實價嘅喎。呢度仲寫住1樓，應該仲要上嘅。呢個複雜啲喎，同上次比，究竟會唔會行錯路，去咗嚟買菜咧？唔多人嘅買菜呢度，但係咧有冷氣嘅。係啦，冇錯啦，跟住嗰個先生太太嘅喺度應該。終於嚟到熟食中心啦！呢度坐得好似舒服過上次啊！同上次嗰啲唔同，呢度咧似乎係有冷氣嘅。上次嗰度係陰暗啲嘅，咁都係 food court 咁嘅形式咯。係一樣嘅，一架數仔一睇就知我哋係遊客㗎啦。咁應該都唔差㗎啦。咖喱奶茶心情唔係咁靚。佢今朝你冇食早餐我買嗰啲佢又話唔好食，咬一啖就走啊。咩應該食啲嘢咧，佢嘅心情會好啲㗎啦。同埋咧，先南摩天輪嗰度實在太曬啦。眾所周知，我嘅原因咧，我係唔想去坐摩天輪㗎。咁只要佢一話唔坐咧，我即刻就走啦。呢度好，你睇下咁樣喎。
有本地客啦，又有遊客啦，坐得又舒服，夠光猛啊！上次嗰度唔係唔好啊，嗰度都好好，但係嗰度咧稍嫌就唔係好夠光猛。咧而家呢個時間啊，啱啱係食晏嘅時候咯，佢哋兩母女已經喺度討論緊啦。哇！呢度得唔得？哇！正啊！你睇。佢已經唔敢飲奶茶，你知唔知啊？佢驚佢今晚瞓唔着覺啊！因為咧，如果係朝頭早7點鐘咧，佢就大杯大杯飲嘅。而家已經係差唔多1點啦，佢飲咗今晚又瞓唔着，所以佢醒目啊！哇！呢個係沙爹牛肉炒河粉啊！呢度都係港島區嚟㗎。中環冇人啊，過嚟上環。中環咧嗰度咧冇人，同埋咧你話坐摩天輪，其實我就唔係好敢坐嘅。咁啊你話過嚟呢度咁啊過嘅最好啦。嘢食啊未嚟齊啦嚇，先嚟咗呢個先。咁啊有嘢飲嘅，咁啊汽水啊嗰啲跟餐咯。咁啊邊樣幾錢我都唔記得晒啦。總之就50幾蚊、60幾蚊、50幾蚊咁啊3份嘢。我讀下餐牌先係嘛？好笑啊！讀俾香港觀眾聽嚇都冇問題嘅。汽水係加蚊呢所有嘅碟頭飯、咖喱牛肉飯之後已經心急咗叫，其實仲可以再慢慢加咖喱牛腩飯啊嘛，係咪？不過唔緊要啊。其實最主要咧，我哋食翻啲廣州揾唔到嘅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呢啲就反而揾得到啦。好老實講，係啊，喺香港地就算係咁啊。因為你跟埋嘢飲咧，其實計翻人民幣都係40零蚊咯。你喺廣州嗰啲茶餐廳買唔到咁嘅價錢㗎。咪又有炒烏冬啦、炒牛河啦、肉片米啦，都係50零蚊嘅。公仔麵啊，各種，多嘢食啊！呢啲熟食中心好啊！陣間走去嗰度飲杯咖啡。再飲杯咖啡添係嘛？你怕唔怕瞓唔着先？就依家。係咩？哦，就係呢個。哦，我哋咧喺社交媒體睇嘅。先頭咧到中環之後咧，咁啊走啦，咁啊我哋就決定交俾個女嚟決定去邊度食。我幾驚佢話翻去油麻地啊，咁油麻地我哋都會去嘅。佢醒目㗎，最初揀咗九記牛腩，我九記牛腩唔好啊，真係。排隊食啦。因為排隊好耐，唔係唔好食嚇，排隊好耐九記牛腩。咁然之後咧就喺上環呢度出嚟，咁啊周圍逛咯，一逛佢有嘢食啦。喺中環冇嘢食嚇。其實中環都有，係我哋唔識揾啫。都有嘅。嗰邊寫字樓喎。梗係中環梗係寫字樓啦，係嘛？嗰邊。哇！試下呢個啦。等陣去嗰邊再飲奶茶係嘛？真係唔同嘅喎。真係唔同嘅喎。唔係話龍津路嗰啲唔好，係各有好處。好食喎。翻去冇呢啲。因為廣州咧，你食沙爹牛咧嘅沙爹其實真係不是那麼好嘅，好難揀得好嘅沙爹嚟食嘅。廣州嘅炒牛河咧就食鑊氣，唔同嘅。肥牛炒烏冬，好大碟啊！佢係啊，份量就唔嘢少啊。其實我覺得我哋廣州人幾好彩嘅，我哋喺路上咧見到好多遊客啊。咁好多遊客咧嚟到我哋南方，即係譬如深圳啊、廣州啊、香港咧，都係為咗食嘅啫啊！先諗食，再諗其他。呢啲咧喺佢哋當地根本諗你都冇，唔好諗啊！咁我哋廣州人好彩啲，真係要嚟坐個高鐵都唔係唔得嘅嚇。呢個係炸豬扒飯啊！哇，勁到！呢個碟頭飯勁喎，等我食埋嗰個炒牛河尾先啦！哇，你呢個碟頭飯幾緊張啊！2份，係啊，真係2份啊！如果我哋翻到去啊嗰啲港式茶餐廳2份啊，睇你食咩咯？係啊，啲凍肉平啊嘛，咁咪樣樣都啲肉凍肉嗰啲咪平咯。咁啊凍肉炸豬扒最好嘅，炸幾靚，幾多嗰啲炸蒜粒幾靚。記得喺上次喺番禺嗰間已經係好好㗎啦，呢排差咗，呢幾年差咗，但係已經係好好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嗰下先得人驚啊嘛。唔係啊，冇咁大份量㗎。係份量都唔夠呢度多。冇肉咁啊，擺但佢一樣收翻港紙價㗎喎，係嘛？佢一樣收港紙價喎。我仲記得嗰餐食咗201蚊港紙，係咪人民幣講錯？201蚊。
咁我個碟頭擺得靚啲咯。事情咧，即係而家總結翻啦嚇。如果仲有下次，我哋再嚟香港咧，又係揸車咁計咧，我都會揀翻住呢個酒店。不過多一個選項就係可以喺深圳北站坐高鐵，我都唔使坐我屋企就得噶啦嘛。深圳北站嗰18分鐘，一路就落到柯士甸啦。咁柯士甸你再轉過嚟好易嘅啫嘛，就唔好咁樣又要去坐東鐵線、港鐵啦。哇！先頭搶位幾肉酸啊！唉，我亦過喺廣州南咁坐嘅搶嘅。係啊，廣州南站又咁搶位，但係你冇辦法，隔成個鐘頭，面懵就面懵啦嚇。咁啊，事實上我哋又排第一個嘅，係嘛？之後上車嗰陣啊，我哋又確實係排第一個嘅。因為我第一日冇坐位。係啊，下次可以直接就喺深圳北站坐過嚟，因為港鐵坐到嚟，你都要使40幾銀嘅落嚟。到我試下個烏冬啦，肥牛炒烏冬，哇！有烏冬嗰啲條麥，應該係條麥吧，即係嗰啲大麥定條麥啊，包嗰啲少少酸味係面正常會有嗰種，但係仲有鑊氣都好緊要嘅。唔知有冇香港觀眾嚟過呢度食嘢咧？應該有嘅，冇理由冇嘅。不過唔係喎，上次咧我哋去海防道嗰間咧，有啲觀眾咧就話：見到我個仔啊，係啊，佢話喺張相度見到佢個仔。有啲咧就話：我住香港咁多年，都未試過去過，即係下次試下先。係啊，我哋咧有時想揾翻呢種感覺就係嚟到一啲觀眾比較熟悉嘅地方咧，我哋去佢未去過嗰種地方，譬如話摩天輪咁，其實係其中一個，又或者坐山頂纜車，就好似我哋去廣州人咁，你唔會坐廣州塔噶嘛，係咪先？飽先去。點解食飽先去啦？而且山頂纜車，我覺得應該都富晒，食飽先。菲律賓嗰啲嘢唔係都好啊嗰個。多呢啲啊嘛，我都想食㗎，就買咗佢先。叫咗一個女嘅一嚿豬扒，呢應該係炸蒜嚟嘅，好食。呢個好食，呢個都好食，炸豬扒都好食。你食飽飽，然之後咧就落去行下啦，去隔離嗰度行下先啦，不如喂。對面咪又有爭鮮咯，係嘛？終於又翻嚟叮叮車呢條路啦嚇。咁我哋咧就唔坐叮叮車住，先睇咗左邊紅色呢棟樓，上次已經睇過㗎啦。有觀眾話俾我聽嘅，以前呢度咧係一個街市嚟嘅，咩18世紀、16世紀嗰啲我都唔係好記得㗎啦。佢講過唔係，梗唔係啦，個啟德商業大廈嘅。我哋嚟左邊呢棟樓，紅色呢棟。好有歷史㗎，又係咩清末建築物嗰啲咁樣咯嗬。係啊，等陣我哋再搭下叮叮車，好唔好啊？北苑酒家就喺呢度啦，就喺呢度啦。睇下裏邊有啲咩咁得意嘅東西啦。呢個叫西港城，呢個係都係食餐㗎喎，貢茶添，喺國內都好似冇咗啊。嗱，呢度得意啦，睇過，好似去咗歐洲嗰種感覺啊！或者有呢個咪外邊嗰個餐廳啦，呢度裏邊係全部都係賣花，唔知有冇香港觀眾入過嚟啦？滿記甜品啊，想食梗係食啦！滿記甜品，天堂大佬，榴蓮天堂即係點啊？呢個好多嘢，係啊，呢啲又唔食啦，啲細細。呢個榴蓮旺飯，榴蓮白雪仙草即係咩啫？呢一個係即係涼粉底咯，類似天堂一個咯，榴蓮天堂。因為呢一個唔係啊，榴蓮天堂即係咁多款榴蓮，你揀一款。咁食唔食一個？海底椰少，然之我寧願食下邊呢啲咯。芒果係啊，芒果窩夫係咪？哇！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，最緊要開心啊！唔好理佢係點樣整嘅。
呢個係芒果窩夫，呢個係芋圓啊，雪糕啊，好正。哇！以前到呢仲有芒果。以前廣州嗰啲滿記都 OK，唔係執晒，仲有喺邊度？疫情嗰陣咧，好似話冇晒，跟住疫情之後咧又開翻好多。咁啊依家咧就我記得喺北京路有一間，即係嗰個我哋早幾日經過一個北京路嗰度啊，上一次早幾日北京路結束嗰陣咧，咪有一間咯嗰度，個女都成日去嘅，真係環保啊！最緊要環保。膠喎，紙會唔會好食啲？榴蓮肉底下係嗰啲類似綿綿冰咁樣嘅。啊！佢芒果又唔會話甜到好離譜喎，佢都有糖霜。原先我以為我好擔心佢會好甜。濃到咩咁個榴蓮？好食個榴蓮。我繼續食埋呢個，上邊呢部分就我嘅啦，下邊嗰部分就個女嘅啦。佢唔好食咁多，我食多啲，我辛苦啲。我睇得出裏邊係唔會話好多冰渣嗰種。我幫佢切開嘅，可以咁樣吉開。嗱，我講以前啊，我而家我唔知啊。以前滿記甜品咧，記住以前啊，至少廣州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搣包裝嘅。人稱咩咧？預製菜之王。但個個未出現預製菜呢個字眼之前咧，滿記已經係啦，全部都係啲包裝袋倒出嚟嘅。咁啊，經過疫情之後咧，係咪咁我唔知啊。但係今日食落咧，無論係唔係都好，起碼我食到水果嗰種鮮味，好濃啊！包括呢個餅都好，食起身佢又唔會話好似喺唔知邊度工場做好送咗嚟，個工場做好擺咗好耐嗰種感覺。成個榴蓮攪爛嘅，濃到咩咁？喺整個呢啲招深圳嗰個廣西名物啊，亞麻手作，我一直以為係台灣嘅。咁佢哋咧都話真㗎，係真啊，真係睇到嘅，現場做嘅，亞麻逐粒嗰啲黃皮肉搣出嚟俾你飲嘅。真係好鮮甜，嗰種新鮮嘅感覺咧，同呢度咧不遑多讓。我試下呢個，邊度係榴蓮啊？呢個，成個都係榴蓮嚟。咁緊要？係啊。哇，好實淨喎！你攞嗰個係嘛 ？OK，好香，但係咧，可能因為啱食個芒果啊，感受唔到嗰種甜味，都係好甜，唔算原味啊，冇加其他添加劑好多，同埋下邊有啲冰渣，幾好啊！咁樣呢個線路嗱，當你一喺上環素食中心食完之後咧，就落嚟呢度，咁嗰度肯定係食到好飽噶啦，飲個凍檸茶又得嘅，你中意，咁再落嚟呢度呢個咁舊嘅建築物行下，食個甜品，好勁榴蓮味喎，真係好勁！咧就係車來車往啊，睇住啲叮叮車行行去。我有諗過帶個老婆去坐下叮叮車，但個叮叮車上邊咧全部都係人，我啱先見到有一個。咁啊，可能過翻中環嗰邊會好啲嘅，但我覺得唔會。到時再搞咁咧，而家我又見到嗰個叮叮車啊！嗱，就喺呢度上邊啦嚇，已經係冇乜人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坐呢個叮叮車翻去中環，咁啊叫做坐過下咁就得㗎啦。見到部好多人啊，點掂啊？嗱，洋人睇得幾開心。呢度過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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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啊。嚟到港島區啊，真係啲餐廳咧係好似〜好似優雅啲嘅嚇，即係細細間坐喺裏邊，有好多洋人嘅嚇，喺度上車應該係應該嗰邊上緊嗰部應該係。我哋上咗嚟車啦，車長好客氣嘅，同佢有講有笑，爭啲仲講個笑話先。咁啊上到嚟呢度咧，個景咧仲靚過我上次喎，可以起身㗎嚇。呢度咁樣勁啊！一位咁啊，我哋等陣3個人等陣落車，
9蚊，單單坐到中環站，然之後落車就再行過去坐摩天輪，睇下摩天輪多唔多人。咁啊已經喺個 app 嗰度咧係可以買飛嘅，我哋去到先至買飛，就唔使排隊再買飛啊！西港城呢個就仲有啲木㗎係嘛？係喎係喎，都冇上先頭嗰部啫。先頭咪走咗一步嘅，嗰部同呢部同一個線路㗎嘛。等一陣咁啊有位，不單止仲可以有車頭位添。冇軌電車佢冇咁蹬嘅，呢個係下邊有條車軌，佢個上邊車軌咧基本上其實同嗰啲都同嗰啲普通巴士都一樣㗎啦。喺度仲可以望到下邊嗰啲人望上嚟。對面嗰部坐到滿啦，仲可以 say hello 添 ，hello 幾開心。係啊。遊客嘅。係啊，但因為大家都係遊客啊嘛，係啊，車頭或車尾都好好啊，嗱咪唔使行咯，可以欣賞到港島區。哇！要扶穩啲先得，係嘛？上面係得一條邊嘅。高豪率爆喎！係啊，扶穩啲，扶穩啲。呢個竟然變成一個旅遊景點，其實都好嘅。其實廣州應該可以做得到。嗰啲車咧，裝翻條軌落去咁啊！裝翻條軌落去啊！傻㗎啦，唉！都已經得電雞都未夠行。唔係啦，仲裝翻條軌落去。軌落去，已經都呢種車長咧，好似係撳前撳後咁樣嚟行嘅。唔係有個啷啷咁啊？好似係，好似係。各位香港嘅觀眾，你哋有幾耐未坐過叮叮車咧？係咪應該過嚟回憶一下、緬懷一下咧？應該啊！仲係木嘅車啊，下邊仲有人行嘅，有時啊會都幾危險啊！萬寧搭巴士嘅嚇，你近到真係木嘅喎，好多木結構，佢唔係全木嘅，冇可能嘅。應該係即係修理過嘅，係翻新過。舊式啊嚇，好似拍戲咁啊！咁啊佢係上車就唔使俾錢啊，落車先俾錢佢咯。翻到嚟呢邊中環啦嚇，終於咧翻到嚟我哋呢個姓嗰條街啦，北打街啊嚇。係啊，嗱嗰個就係我哋嘅姓嘅繁體字嚟㗎啦。就過去摩天輪睇下多唔多人？多人就唔玩，唔多人就玩，係咩？係啊，啱先咪經過呢度咯，有經過㗎。不過大概方位唔係好識啫嘛，仲有10分鐘就可以行得到我哋要去嘅摩天輪啦嚇。咁啊怡和大廈右邊呢度應該係冇錯，啲怡和大廈。哦，好似有人喺度唱歌嘅喎，阿叔叔唱得仲幾好聽喎。下邊咧都係有好多嗰啲姐姐喺度打躉嘅。廣州特斯拉梗係啦，電車喺香港好揸。香港啲油價咁貴，梗係電車好揸啦。係佢哋啲車牌，電車車牌就一樣咁嘅，好似我哋內地啲電車車牌綠色嘅，不過都有人揸藍牌上電車嘅，少啲咯。喺其他城市我唔知啊，廣州啫，我淨係講如果你第一次申領嘅係環保牌啦嚇，即係綠色牌咧，咁新能源啊，即係綠牌，因為綠牌都分兩種嘅，有種純電，有一種混合動力係唔同嘅。咁咧純電咧，即係我哋揸嗰架好平嗰架，今次揸嚟深圳嗰部咧，嗰部叫純電。咁啊，然之後混合動力嘅咧，就有另外一種牌照嘅。但係如果你第一次係申領呢一種牌照嘅咧，以後你想再申請翻燃油車牌咧，唔得嘅嚇。據說話要取消咗
嗰個牌先至新能源綠牌先得㗎咯。喺香港咧都係行翻啲行人通道好啲啊！我哋先喺下邊行啊，哎呀辛苦到不得之了。上咗嚟呢度，咁啊見翻啲人氣啊，下邊人都冇個，你以為啊行錯咗去邊度咁樣樣咯？哦，係啊，好似喺呢度係嘛？唔係，不過都差唔多係咁上下樣㗎啦。行就係郵政中心啊，先頭咪喺下邊行過咯，下邊咁樣一路過嚟咯。係港島區我哋嚟得少，都係去咗沙田多，沙田就稍為熟啲啲咁多，啲啲啊。咁多遊客咧，會唔會可能摩天輪都未必坐到㗎？咁啊坐唔到咪下一次咯，冇所謂嘅。或者你同阿媽坐好唔好？我喺下邊歡呼鼓掌，我去買定啲飲品俾你哋咪得咯嚇。太多人唔坐摩天輪，山頂纜車更加唔好啦，上到去咁高，好高咁，好驚。佢哋去國金中心上邊都有頂樓嗰度觀光台睇嘅，去啊！好高咁高去嚟做咩啫？唔知啊，我唔知啊，你冇問我。呢個啩？哦，嗱呢度就應該係遲啦，係咪？先頭就係行到嚟呢度啦，繼續行啦嚇，去睇下人都好啊。呢度，哇幾多遊客？啲靚嗰啲人嚟㗎。哦，即係着得好靚嘅就係遊客啊，又或者好多袋嗰啲又係遊客。香港人咧相對咧就務實啲啊。琴日咧，我哋去買鞋啊，買完鞋之後咧，個女咧，因為要報手提電話噶嘛，積分噶嘛。哦，係啊，蘋果啊，琴日嗰個觀眾講過啦。咁講翻對鞋。咁嗰個 sales 姐姐咧，佢話：我哋淨係接受大陸電話號碼，我廣州人嚟㗎。哦，唔好意思。我對面係果欄啊，我哋係嘛？會唔會叫果欄啊？賣手提電話啊。其實廣州都係咁嘅啫，唔好太驚訝。因為據說咧，港版機啊，先用到個 AI 啊，內地版本係不能夠用啊，遲啲有冇啊？唔知啦，遲啲先啊。哇，摩天輪啊，越嚟越近咯喎。咩啊？對面嗰個蘋果店有間就係香港有個蘋果店，有隻豹貓啊，係咪呢間啊？香港咧都係唔好大熱天時咩7、8月嗰啲，廣州都好大都仲有啲樹。一樣啊，係嘛？例如如果7、8月喺呢度行，咁啊係，呢度有啲海風。翻到廣州咧，如果係冇海風咧，哇！8月啊，哇！真係攞命啊！所以有好多觀眾咧就話：我哋11月嚟廣州玩啊，醒目就係咁樣先識玩。11月啊，從而家開始啊，可以玩得過去。好似而家中午時間咧就梗係熱啲啦，但係朝頭早夜晚咧涼㗎嚇。哦，喺度睇下個摩天輪係嘛？哦，咁樣睇咪得咯，幾靚嚟過啦！哇，全部都係遊客，啊妹妹幾開心，應該係啦。然後咧，我哋係討論過咁樣嘅，睇下摩天輪多唔多人，佢轉得都幾快嘅，可能20分鐘啊，我估嘅一定10分鐘，快脆搞掂。咁然之後無論有冇位都好，睇下我哋去前邊坐船過翻尖沙咀，咁咧就得㗎啦。上場好似60蚊定100蚊一次，200蚊咧，200咁貴咁，我唔知啊。呢個啊136起，咁咧就開篷巴士夜景遊90蚊。咁然之後呢個隨上隨落敞篷嘅最貴啊，買1送1都要244啊！咪就係係啊，200幾蚊買1送1。咁啊，至於呢度咧就一路行就可以過到去嘅，都有啲市集擺下咁樣喎，幾好啊！再往前啊，天星小輪呢邊就係去坐摩天輪。係啊，坐渡輪翻過去啊嘛，換另外一個角度睇下中環咯嚇，睇下中環嗰啲景色。呢個咩曉星號？萬星號。曉啊！哎呀，嗰啲字。
上一次嚟嘅時候咧查過，原來咧天星小輪啊，最初咧創立者咧係一個伊朗人嚟㗎，係信拜火教㗎。你知唔知咩拜火教啊？你知唔知咩拜火教係即係唔係伊朗即係張無忌啦嚇？係啊，就係天星小輪嗰個創始人啊，後尾梗係賣咗啦嚇。咁多人排隊啊！你睇下，咁多人排隊啊！嘿，點辦？我睇你喺呢度已經見到咁多人排隊啦，好難上嘅，有晒嚇，已經好快啦！嗱，全部都敷晒㗎啦。佢可能同時唔能夠容納太多人喺上邊㗎嘛，咁佢咪要排一格吉㗎咯。過睇先。哇！咁多人排隊喎，幾恐怖！去睇下算啦嚇。唔係佢哋係咁嘅，佢哋係排隊買飛嘅啫。我咧其實就知道啊，仲有辦法買飛。不過有啲背光，大家可能睇唔到啊。即刻買飛18蚊，又或者買3個成人飛。哇！梗係唔買啦！你睇下咁多人嘅喎。唉，企喺度曬幾日咁樣，翻到去唞幾日又要。係啲人排富豪雪糕車就話唔係啊，嗱，富豪雪糕車都未開始，嚇，雪糕車開工啦。走到嗰度啦。哦，走啦。我扶到的，來了。哦。左邊咧就係持有門票人士，右邊咧就係購票人士。即是話咧，你持有門票咧，你都仲係要咁樣排嘅，係嘛？咁咧，我覺得就係嘛嗱，靚仔已經講清楚啦。一個好消息，一個壞消息。壞消息咧就我啱先問過職員哥哥啦，好靚仔嗰個，佢話咧，就算你買咗飛咧，都係要喺嗰度開始排嘅。咁啊，大概咧，我問咗佢啦，大概1個鐘頭左右。咁咧1個鐘頭我哋肯定係唔等嘅。咁至於好消息咧，我就唔會同大家講㗎啦。咁當然你亦都可以現場買飛，不過咧都係要排隊嘅，唔好意思啊。邊呢度啊有啲小食啊咁樣咯，係咪？真係遺憾啊！連呢啲都有。咁睇嚟我哋同呢個摩天輪又只能緣慳一面嘅，留待下次咧。買咗飛都要等1個鐘喎，得唔等啊？唔等哦，你話唔等啊？再嚟啦！下次再嚟啦嚇，下次再算。咁上去山頂嗰啲都唔去啊啦，睇下市集就算啦。小朋友開心啊，因為又有市集，幾好啊！仲有北海道自家製，不如食過呢啲雪糕頂下檔就算啦，識唔識啊？去坐旋轉木馬好啊，唔使喺迪士尼就可以坐到旋轉木馬啦，好好。哇，仲停住咗添喎，停住咗啊！點解會停住咗嘅？出嚟出口。因為今日天氣熱咗啲，如果唔係咧，其實都幾舒服嘅，都好過早排報晒啦。但係有啲遊客咧都要開翻把遮先至喺到下邊呢度咯。好細個先玩嘅啫喎。我上次喺長隆玩咗5次。長隆玩咗5次啊？因為其他都太恐怖咯。哦，嗱，過嚟呢度睇下。旋轉木馬係10蚊啫喎，又。10蚊坐。嚇？哦，3個代幣30蚊，30係。個女決定坐旋轉木馬。哇！嗰啲咁細。哦。呢個咧就，會冧嘅啫嘛。肥咗頭啊！睇住喎。人哋係又得喎嚇。唉，呢啲係佢第日大個咗嘅童年回憶嚟嘅。大細路。你自己自拍啦嚇。就個摩天輪咧，點解咁多人咧？因為佢係20蚊，又或者咧，如果你係上網購票咧，只需要18蚊港幣。冇咁多人㗎。係啦，200蚊就冇咁多人㗎啦。係咪？25蚊啊，大佬！25蚊其實我覺得咧，50蚊會合理啲，200蚊又未免係太離譜啦。好似曼谷都好似係50。我唔知幾錢，咁耐冇過曼谷。如果係50蚊港幣，咁即係40蚊人民幣，一家3口100出頭，其實又唔係接受唔到，值嘅呢個價錢。
只不過就因為價錢咁平，咁就人多啲啦嚇。呢度咧就開始咗佢嘅旋轉木馬之旅。咁喺呢度玩夠之後，我哋誒坐翻船過去尖沙咀㗎啦。個尖沙咀咧，咁就再去食步走小食之旅，係嘛？過去油麻地，過去旺角嗰啲咯，好唔好啊？